歡迎返嚟萬事屋，呢個角落係屬於你嘅慢活空間，萬事有商量。今次我哋要開一個新嘅系列，類似係戀愛診療室之類，名字暫定。無論係你喺戀愛中受過傷，遇到奇怪嘅 X， 定係純粹想聽人講下感情嘅事，都會係一個啱你聽嘅 channel。今日我會嚟睇下幾個喺網上邊嘅愛情故事，同埋可能有我嘅個人經歷，同大家分享下先。到底佢哋係會好 sweet 啊，定係好 drama 呢？ By the way， 如果你都有啲戀愛煩惱，或者有啲 Oh my God 竟然發生過嘅感情事情想分享，可以匿名投稿俾我㗎。下邊有個 Google Form 連結，記得睇 subscription 啦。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睇第一個故事啦！我同呢個女仔放咗工之後，約咗一齊飲杯嘢啦。跟住一見面呢，佢就有一堆問題啦。佢喺手機嗰度呢，係有一個 checklist， 係真係一個 checklist 呢，係叫我自己填。開頭呢，我以為佢講笑啦，但其實好多問題呢都係非常之私人性嘅。例如你有幾多個性伴侶啦，性伴侶嘅年紀啦，最老幾大啦，最細幾多 ？Oh my god， 合唔合法㗎呢個嘢？之後有冇同過動物一齊？呢個女人之前見識過啲乜嘢？一年你有幾多錢嘅收入啦？如果你係有屋啦，你係有車啦，定係有船啦，定係有飛機啦？你有冇犯罪記錄啦？你爹哋媽咪住邊啦？佢哋係生係死啦？同埋你上一次選舉到底投咗俾邊個？呢啲咁嘅嘢，開頭我真係嚇親。我就同佢提議，我哋可以用其中一啲問題嚟做一個開場白嘅，之後用呢個開場白嚟傾偈，認識下對方，輕鬆啲啦。但係之後呢個女仔呢就同佢講話呢，而家係佢問問題，唔應該調翻轉，因為呢係個男仔想追佢。Oh my god！所以個男仔係想提議男女都一齊分享下佢哋答案，咁可以傾偈。但個女仔咧話唔得，我係唔會講答案噶，點解我要答問題？跟住佢呢個男仔咧喺度笑啦，諗住可能講笑啫。但係個女仔話唔係好認真，於是乎呢個男仔咧就即刻乾咗個啤酒就走咗啦。哇！真係你第一次見面應該要當係人哋係一個朋友咁樣去見。如果你一開頭已經有太多嘅你家庭背景啊，你之後有冇拍過拖啊？呢啲問太深入咧，成個氣氛就冇咗噶啦，就冇咗嗰種少少曖昧啊，同埋嗰種愛情嘅氣氛就乜都冇啦，即係變咗一堆好金錢嘅同埋好現實嘅相契。不過咧，我自己之前都有試過一次，有一次咧同過一個男仔出去啦，然之後咧開頭嗰一兩次 date 咧都覺得 OK 嘅，但之後咧佢咧就開始同我講咧，佢話我 check 晒 all the boxes， 即係咧佢應該心入邊咧同呢個女人一樣咧係有個 checklist 嘅，跟住咧佢仲喺我面前數出嚟喎，佢喺度話你個樣啦，跟住你嘅興趣啦，跟住你做乜啦，跟住佢哋喺度同我逐個 point 咁同我講，跟住嗰刻我係OK， 多謝你，我真係唔知俾咩反應好，更加攞命咧，佢喺度話其實都好有興趣同你一齊啊，不過佢嘅過往經歷，佢話咧佢係會大概3至6個月咧就會做一次 assessment， 到時咧就會再睇咧我符唔符合嗰啲佢嘅要求啦，同埋大家中唔中意。我即刻覺得成件事好似簽 contract 咁樣咯，跟住即係而家我一簽咧只可以簽3至6個月，跟住咧間唔中咧就要 review 啦，你知 review 之後咧就如果唔合要求啊，咁你就辭職啦，就個 contract 就完啦咁樣，好奇怪嘅真係，好多人都係咧出嚟拍拖係好似審美會員啊同面試咁樣，所以真係好難搞。好，跟住第二個，曾經喺 Tinder 同過一個男仔傾偈，一切睇起嚟都好似好正常啦。佢有佢屋啦，佢喺數學讀緊一個 master， 然之後亦都有份幾好嘅 part time job， 所以咧就出咗去 date 啦。但係突然間咧，嗰個男仔問佢：我可唔可以帶埋我阿媽一齊嚟啊？嚇！
帶埋阿媽帶埋老母一齊嚟約會。咁個女仔就嘗試笑下推搪佢啦，問下唔係認真㗎嘛？跟住個男仔話：我好認真㗎。Well, apparently 佢係中意帶佢嘅媽咪一齊去佢嘅 first date 嘅。點解啊？因為阿媽咧好叻幫我分係咩對我好，咩對我唔好。哇！真係媽寶。之後咧，發覺原來咧佢嗰層樓咧係阿媽買㗎啦，跟住佢而家做緊嗰份工咧都係佢阿爸幫佢介紹嘅。然之後阿媽咧一個禮拜咧會嚟揾佢食3次嘢。其實佢食3次嘢都唔係過分嘅，但係前面嗰啲就聽得出佢聽落係一個自理能力同埋自己生存能力好似比較低嘅男士啊。咁個女事主即刻就要拒絕呢個 date 啦。女事主嘅哥哥咧仲有少少失望，佢話：你應該應承，然之後睇下佢阿媽嘛。應該帶我哋阿媽去。呢個阿哥都係個狠角色喎。即本身特別係我哋叫做華人或者亞洲人，如果去到要見爸爸媽媽，通常都係比較認真啲。至少喺我嚟講，已經拍緊拖先會見阿爸阿媽咯。呢個第一次出去 date。特別係外國人嘅 date 只係比較 casual 㗎啦，casual 出去 date 就已經帶埋阿媽一齊去。哇！咁拍拖係咪就要同阿媽一齊住啊？可能呢個男仔佢條件真係幾好，所以佢阿媽佢嘅阿爸阿媽好驚佢俾人搶走咗，於是就要夾住佢。但係咁搞法我都好好奇，佢之前係咪真係試過帶阿媽一齊去佢嘅 first date， 然之後係真係可以成功進入一段 relationship 嘅，好奇怪咯成件事。雖然都明白咧，有時候你朋友或者屋企人佢哋久違地有個 date 咧，係會令你好好奇嘅。我都試過跟蹤個朋友一齊去 first date， 但係其實你跟下嘅都會開始覺得唔好意思啦，你要俾翻啲私人空間 date 嗰兩個人噶嘛。而家又唔係你去 date 佢哋。媽媽想再婚帶埋個細路仔都合理，但係都唔會係第一個 date 咯，所以都唔明啲人諗咩嘅，唔明呢個男事主諗咩啦，亦都唔明呢個男事主阿媽喺度諗乜，好神奇，好神奇。好啦，咁今集就輕輕咁睇咗呢兩個故事同埋我嘅少少個人經歷，之後會繼續陸續咁樣拍多啲啦。但係今集就係一個試播集，睇下運作起嚟係點樣。Anyways。同平時一樣，多謝大家今日陪我睇，陪我聽。下一集我哋會再見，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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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世界。